有個遊客啦，咁啊搭呢個中環嘅自動電梯啦，好開心，好興奮，我講哇呢條梯好斜啊！第一次嚟香港咧，覺得喺呢度咁樣一路慢慢向上行咧，望住呢個大廈嘅感覺咧，好有一種好獨特嘅旅遊感覺啊！咁我就同佢講啦，係啊，呢個係中環嘅特色啊 ，Welcome to Hong Kong。咁啊，介紹咗佢去咗上面嘅大館啊。我哋普通人啦，其實都可以隨時化身成香港嘅旅遊大使，向旅客去推廣我哋香港一啲好有特色嘅打卡點啦，或者一啲旅遊嘅熱點咁樣，睇小你嘅言行舉止咯。其實我哋點樣去表現出嚟，人哋係睇到㗎。旅客點樣感受我哋每一個人嗰個笑容啦，嗰個嘴臉啦，其實就會對我哋呢個城市留下乜嘢嘅印象。我哋向佢哋微笑，有禮貌咁樣同佢哋打招呼，佢哋就會覺得哇，香港真係好正啊！但係如果我哋愁眉苦臉啊，對佢哋又不瞅不睬啊，又冇禮貌咁樣去回應佢哋問我哋嘅問題咧，佢就會覺得哇，呢個城市咁冷漠嘅，啲人咁冇禮貌、咁冇素質嘅。所以一個城市嘅整體面貌咧，係由我哋每一個人加起上嚟，一起貢獻出嚟㗎。咁所以記住咧，每一刻都要帶住微笑去歡迎所有嚟香港玩嘅旅客。希望香港嘅旅遊業可以從谷底反彈，越嚟越好。Welcome to Hong Kong，歡迎嚟到香港啊！